大家好，我哋咧今日咧就嚟咧睇下我姨姨買俾我嘅生日禮物啦。因為我今日生日，我姨姨送俾我嘅生日禮物就係呢個啦，係酷咪咪嘅手袋嚟嘅。佢裡面咧可以裝唔同嘅嘢㗎，可以咧你有嘅嘢，但係想擺落去都可以㗎。嚟，我哋一齊嚟開啊！睇下裡面有啲咩啦。嚟，打開咗先，哇！裡面有好〜哇！佢哋有好多嘢啊！俾你望下，第一個我哋開呢個，知唔知咩嚟㗎？唔知啊！咁開俾你哋睇，燈茶嘅，呢個咧可能係化靚嘅嘢啊，因為呢個嘅。呢個我而家戴緊，呢個都有嘅。我而家戴緊，呢個係 Melody，呢個係酷咪咪。我只係戴緊嗰個唔同嘅啫。嗱，我哋睇完啦，係咪啊？然後我哋呢個咧好好啦，個橡筋啦，然後係咁樣啦。但係佢咧，你望下係咪唔中意？如果唔中意個酷咪一包，然後咁就 OK 噶啦。之後你想整下佢點算？唔識整，我教你。嗱，呢個蝴蝶嚟先啦，梗係之後打開，將嗰啲穿過去，之後再拍翻個鈕，有個鈕嘅俾你哋望。鈕就係呢個，呢邊咧拍翻佢哋個鈕先，我哋聽到一個啪啪聲啦，係咪？咁就完成啦。之後一個橡筋就完成啦。呢個話俾你哋知啊，呢個嘅咧其實好除嘅。如果唔中意個酷咪咪嚟㗎，擺在後面，打開，咁就得咯。然後你想整翻點算？你又係打開嘅，咁就可以啦。即係呢個都係橡筋，或者當首飾都可以。嗱，呢個就係一個唇膏，打開。呢啲都係假嘅。呢個都係假嘅，同你哋講，你望下，係假嘅。呢個係我自己擺落去嘅戒指嚟嘅，望下。我除下佢先。好，我哋睇完啲嘢啦，之後最後一樣睇個盒係點嘅，閂埋佢先。望下。咁樣，之後我孭俾你哋睇下，望下，幾靚，咁咧點咩都可以喎。嗱，孭下嗰邊俾你望下，點你想當背囊都可以㗎，望上佢。我教你哋點樣當背囊。喎，首先反倒轉嘅，之後咁樣，之後再咁樣，之後咁樣先，之後隻手塞翻入去。咁就完成一個背囊啦。嗱，喺你哋想要嘅背囊已經完成啦。
好，我哋而家裝翻嘢落去先，開翻佢先啦。我教你哋點樣開三文。見到呢段片，快啲去買呢個玩具啦！咁就呢個咁樣開咗，咁樣三就可以啦。我哋而家開咁樣開。如果一條線入咗去點算？拎翻走咁咪得咯。我哋從頭睇一次底樣，假嘅，拎得走。Happy 哈哈，塞翻入去。同埋我問你哋有冇聽過 How is done？ 好，你問下。可以近啲望呢度，望下個卡啊，快見啲點望下。顯得比較上叫保守謹慎咗啊，咁啊即係中規中矩。咁高手過招，你中規中矩就主打風㗎啦。但係塞翻入去。所以嚟緊呢一局嘅即係有趣地方就係究竟呢一邊黃曼玉會唔會等你估佢唔到？就擺呢度啦。我擺呢度啦。好喎，我呢個銀包咪同你哋講嗱，你問下個銀包嗱，打開咗，繼續閂埋，都繼續打開啦，閂埋咗，打開，閂埋，我最尾搞嘅。打開咗，閂翻佢，咁就得啦。都得啦，擺得落去未啊？擺得啦。擺呢度啦。佢會唔會換件顏色嘅衫，望一望自己啊？換埋入邊。係咯。總之全部都唔同嘅，總之咩色覺得係自己，覺得係幸運嘅就換晒嗰啲色啦，咁係嘛？啊，咁啊嗱，真係㗎，呢啲即係賽場上兵不厭詐，你等啦，你贏得咁順啊，等耐啲啦。即係好似足球場上換人啦，你話咁我咪換咯，窒住你咯，或者喺地下跌低嘅時間，我傷啊，我掠軍出嚟又整翻分嗰2分鐘啦，話你攻得咁順，而家呢就真係細節都係即係影響嗰個比賽嘅情況啊！足足打成差唔多4分鐘啦，已經我計嘅時間有成4分幾鐘，本來就我哋正常1分鐘都係打㗎啦，1分幾鐘。戒指。
快，成功嗰個行開成功變咗成4分幾5分鐘啦，會唔會令到個戰況咧亦都出現咗一啲嘅微嘅變化？生埋佢。幾肯定咧喺正話呢一個入更衣室嘅情況當中就搞掂咧，肯定下孫穎莎咧有一個好深度嘅分析。仲有嘢。係啊，孫穎莎換完件衫出嚟啊！會唔會有啲咩變化啦嚇？應該要睇下羅曼喐會唔會嚇？睇下孫穎莎換件衫幾緊要啊！擺好啦，我哋得3個啦。裝好啦，你哋咪喺後面等住。咪嚇，全部嘢都擺晒啦。先係中路，見到一班板手相持咧就拉漏咗啊！羅曼喐。但係我哋呢個係我哋做咩嘅咩？嗱，相持好靚啊！係咁啦。我係喎，長或者短嘅。我唔知邊個教短，邊個教長啊？你叫媽咪教你啦，係。之後，啦，咁啦，呢個係長，頭先嗰個應該係短㗎。幾長呢個電話？你哋問下幾長？幾長？呢段片就到呢度啦，拜拜各位。